Yo，歡迎收睇我的頻道。今日我哋嚟玩呢隻 game 係 Puzzle Come 3D。好，咁呢隻 game 都係啦，同學介紹俾我先玩嘅。咁我已經買咗啲槍噶啦。如果你哋有好槍，可以介紹下俾我，喺下面留言介紹下俾我。我都想要啲勁嘅嗰啲槍咯。咁我而家咧勁槍就有呢個啦，特別嘅。係我表弟介紹俾我玩㗎，係啦，都幾勁嘅。追擊槍啦，一嘢可以一嘢殺死，不過咧亦都唔會一嘢殺死咯。即係點講咧？有啲嗰啲裝配啊，即係呢個嘅護甲係，即係呢種重型嘅話，就要打2下至3下咯。然之後係咯，高級嘅。就有呢個，我唔知呢個係咩用嚟㗎，我覺得佢好廢，算啦。皮膚骷髏骨，我覺得骷髏骨靚啲，係咯，就裝嗰個骷髏骨，因為冇啲靚啲，呢個都 OK 咯。睇下先再，Iron Man 咯，我買Iron Man好似唔係好襯鷹眼咯，係咯，襯我喎，攞呢把，然之後配個鷹眼先，買佢。OK， 好就咁樣，幾型下。你繼續大佬，得，唔錯。咁我哋開始打先啦。咁我係金聯盟3。我最熟悉嘅地圖工場咯，係咯，玩得最勁工場。咁呢個地圖咧，其實係建議我用重型木製盔甲同埋呢個嘅冰柱迷你槍。點解個迷你槍？冰柱迷你槍。玩具工廠，開始。咁我都比較中意做一個狙擊手嘅，咁我就會去樓上啦，狙擊一下先，睇下先。好啦，我要睇下殺唔殺到佢先。你睇可以一下擊殺嘅，不過你嗰啲平時嗰啲普通槍咧就唔得。食翻個名先。哇！冇玩嘢，不過我都殺咗佢。我哋可以喺度，好危險啊呢個！冇。再，我走，冇咁啦。有人嚟㗎，過唔過？唔過住。哇！大佬，唔驚，我哋直接，我哋嘅樞紐彈着住飛行器，直接衝到人哋嘅最頂空氣。呢邊係啊，冇咩喎，真係冇咩。呢個位置咯，用翻狙擊槍。伏手，頭先係佢殺我。殺佢啊！有炮塔，唔得。哇，大佬啊！兄弟飛翻！飛翻上去飛翻！哇，唔小心發咗啊！我以為你喺度做咩？佢呢個反英雄步槍啊！佢秒殺嘅大佬，仲係步槍。我搞錯啊！做乜嘢？邊個都唔打，喺呢度打我先得㗎。復仇啊！咁大個人，傻更更其實
翻追擊位。大佬佢哋34分，我哋先30分。死咗嚇！咩事啊？有人喺度追擊我。喺邊呢？佢哋靜靜匿過去。哇！唔好意思啊，大家唔好意思，好唔好意思。居然輸了，我也很奇怪啊，覺得。哇！一嘢扣我8個獎杯，唔好撳啦，大佬。好，我哋繼續。不如玩下天堂。啲王啦。兩個天堂，一個天堂就唔好玩。我覺得呢個天堂度假村先最好玩嘅。最好玩嘅其實係嗰個獎。唔知反乜日反陽乜嘢嘅3個字，我忘記咗，我唔記名。咁照樣睇嚟，我應該係紅方啦，因為紅方就會喺屋企嘅。唔做啦，揾下對手先。其實我驚隊友累。啲隊友好累，一般次次你睇翻嗰啲擊殺率咧，都係我殺得最多最高，啲隊友咧就殺得最少，真係好憎隊友啊！不過咧冇隊友咧打唔贏喎，真係想我點啊！試下行過去，會太高而死咧，行鋼絲喎。得 ，OK， 我哋掌控全局。哇！隊友上緊嚟。4比3，其實我呢邊好高啊，其實係跌唔死㗎。人打我，大佬！重新找過又煩死人。牛腩炮槍，但佢要氣球嗰邊，殺得死過 ，yes， 咁樣就咁啦，一個鮮嫩的人頭，唔係人頭，不是人頭，隨時注意下邊同埋上面。跌唔死啊！我覺得呢個跌要有傷害先。OK，冇票嘅咩？真係煩。又俾打嗰個隊友上去先，慢慢嚟，唔使緊張。大佬扭嘅，贏緊啊！我哋都，喂，唔好咁啦，大佬。
贏咗。OK。咁玩落去咯。又係紅隊，即係 B 隊啊。咁我就覺得 A 隊追擊比較好。A 隊有容易啲上天台。喂，大佬唔得喎，唔係好掂喎對路。喂，大佬我自己都唔係好掂喎，但係其實死咗，死咗啦！唔得唔得，哇！唔使同我客氣啦咩？見到我就直打喎，大佬。不過就拉個打，有人打我喂。掉呢邊 ，OK。我打到邊個未打死？睇下先，有人喺嗰度喎，見唔見到？呢啲係咩啊？神技術咯，神追擊手啊，大佬！哇！乜事？喺我嘅區域跳，冇嘢啊嘛，大佬？隱形嘅水，冇嘢啊，大佬？唔好掂，唔好掂。哎呀！背後偷襲我，激死我！冇咁，大佬，呢度，轉翻下。OK， 又係助攻殺手咩？唔好意思，佢呢個仔你竟然殺唔死佢？佢用嗰個咩裝甲？哇！好驚青喎！又係佢㗎，佢嗰個太陽能炮太勁到，唔緊要，跳翻我哋嘅追擊手位。我見到晒，佢有冇掉落嚟啊？跌咗，冇咩人啊，又係佢，喐得唔得？喂，大佬！哇，勁噃啲人！個咧，唔緊要，繼續啊！我啲啦我就快，走啲啊！我都係要用呢把槍俾人哋射2下先死，即係代表點解我會即刻死呢？可能射歪咗少少，隻衝埋仲唔死？咁等我幾時先死啊？亂射，呢個一樣嘅，哇！都唔敢啦，玩3鋪輸2鋪，唔係我嘅風格喎嚇。唉，好啦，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撳個 like；唔中意嘅話，都記得留言啦，唔該。大家下次再見，拜拜。